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就同大家講解呢個飄零，又稱死神，又稱 Beach， 有冇讀尾音呢？應該冇啊。Beach， 好，今日係要講啲咩呢？咁就應該我講完呢句之後，應該你哋睇標題已經知道係做啲咩。冇錯啦，就係嚟呢個一嚟就見到條 trailer 啦，就見到呢個萬聖節 up 嘅抽蛋啊，係呢個10月中登場，其實而家都未到10月喎，哈哈哈，咁就唔理啦，咁就我就係要表演抽呢個蛋啊，可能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係玩開公主踢嘅。但係唔緊要嘅，因為上一套，因為我呢條 channel 原本就係諗住拍啲片係我繼續喺度玩 game， 喺度抽蛋啊，示範啲關卡，咁就冇咩所謂嘅。你中意睇唔中意睇呢？咁就隨便你。你可以撳翻上頁離開啊，留個 dislike 喺度啊，打你字錯嗱，我冇問題嘅，咁就咁就我都唔知點講好，我都係會繼續拍嘅，放心。公主踢嗰邊今個月係會休息嘅，應該就因為如無意外就要等個活動完咗之後先會有啲新嘢更新，咁就繼續講翻呢隻 game 先。好，而家就係死神啦活動啦，咁就我哋撳入去睇下有啲咩啦。好，都係呢個 trailer 嘅，咁就拉落去啦。開出期間9月30號。然之後至到10月嘅31號，入邊就會有5星嘅呢個大波妹，小白同埋黑崎一護5星嘅，4星就有呢個死靚妹同埋阿散井戀池呢個死 MK，3星就有井上織機，井上織機都係好嘢嚟噶，個場景嗰陣時回血噶。西田雨龍我覺得麻麻，然之後就有啲樣俾你睇下啦，大波妹啊，小白啊，黑崎一護。然之後就呢個賣萌嘅阿散井戀池，阿散井戀池包咁，然之後井上織機啦，然之後石田雨龍，然之後大家就可能話啦，咦個蛋機就係得呢啲抽，然之後其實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，呢度有個掣可以撳嘅，可以睇入去呢，裏邊有啲咩啊？佢就講咗個機率啦，3星係好容易中，4星就得17%，而5星係得3%嘅啫。咁如果你重複抽中呢啲卡嘅話呢，就會獲得經驗石嘅。咁就拉落去睇下，我哋會中到啲咩5星啦，得3隻嘅啫，係應該係極度難中。全部獲得有51種，51種啊，係51種啊。睇嚟呢個蛋機係好服嘅。咁我哋都要搏一搏噶。呢啲全部4星呢，係啲出邊啲蛋機嘅都溝埋入嚟噶啦。咁就嗱呢度啦，4星新嗰兩隻就擺咗喺度啦。咁就好啦，我哋已經睇晒啦。咁就係時候啦。嗱呢度對對啦，嗱呢個名啦，就算你 search 我個名都 search 唔到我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加我嘅話呢，咁就喺下面留言啦。咁我就有可能就會掉我個 account 出嚟噶啦。咁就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入去呢個 trailer 畫面啦。我哋睇下啲公仔先。大波妹依然咁入迷人。哎呀，撳咗左上角睇添。好，然之後就係我哋今日嘅目標就係呢隻啦，小白入翻谷東司郎啊，5星嘅，叫做大紅蓮冰輪丸啊招技。我哋睇翻先啊，我快飛咗去追爭黑崎一護。招技同佢原本嗰隻版本係有少少變嘅，格鬥場打翻嚟嗰隻係千年監牢嚟嘅，而呢一隻係大紅蓮冰輪丸係直接衝過去撞人哋嘅。咁就雖然呢個大技係弱咗少少，但係如果攞嚟衝關嘅話，我覺得應該冇問題啊！呢個賣萌嘅賣萌得好，事不宜遲啦。玩呢隻 game 係一定要10連抽嘅，點解呢？因為係一定會中一隻係4星以上啊嘛，咁樣就冇咁抌本抌心口噶啦。事不宜遲啦，講咗咁耐，嘥咗咁多口水，大家都好想睇我中伏呢。係咧，好。我哋要抽啦，嗱我又聽講人哋呢，一開頭呢，連續咁抽3次，
都唔抽，第4次先抽又會出好嘢嘅。我哋聽下聲啊，開大啲個音樂先。哎呀，刪細咗添。係賣明嗰隻，但係唔係銀卡嗰隻。喂，係大波妹，但係唔係5星大波妹。咩啊？我嘅人一殘跡。哦，係4星，但係我呢隻我原本有嘅。大邊巴啦！哇，都算一個銀獎嚟噶啦。喂，你咪偷雞偷地又走出嚟喎吓！喂，係入翻谷東之狼，但係我哋唔係要中呢一隻嘅。係大波妹，我哋亦都唔係要中呢一隻嘅。點解你死都係唔肯中聖誕版嗰個俾我？我井上織機有用啊！我中井上織機我冇咩問題啊！啊，係唔中5星噶喎，咁難中嘅咩？好，中晒啦！再嚟個啦，嗱，都係照舊嗰一招啦，撳一次，撳一次，撳一次，第4次先要抽嘅。第一張就已經中4星啦。啊，係4星大波妹，但我哋唔係要中5星嘅大波妹啊，係入翻谷東司郎，但係同時係3星嘅入翻谷東司郎。喂，你又偷雞走出嚟啦！我嬲噶啦，阿散井戀次。我仲有啲咩可以講啊？係咁中埋啲唔等使嘅嘢喎。係啊，唔係唔中5星啊，我剩翻2次10連抽嘅啫喎。喂，大波妹可以突爆噶咯噃。喂，你中萬聖節版本俾我都好啊。哦，yeah， 咁多大波妹玩唔晒我就追幾萬都得喎。佢真係中隻4星俾我之後就敷衍我咩啊吓？我剩翻1次啊，唔係2次啊，係啊，冇計啦，繼續啦。我哋正正經經啊，可能我頭先玩嘢佢就係唔俾我。我哋中唔中到5星嘅睇呢次啦，都係4星啊。中4星，點解你唔中嗰隻俾我啊？廢柴耳龍散井呢次啦，偷雞走出嚟。井上織機係好嘅，係好嘅，安慰獎嚟嘅。哇，抌錢落海喎！呢個靚妹你幾時肯中4星嗰隻俾我啊？好，夜一先生。黑崎一護你個死廢閪！又係3星啊！好灰啊！東千耀，我要堅強啦！喂，我仲有1次喎，點好啊？大家，我好驚我唔夠膽咁多次喎，真係中得一隻4星要今次。都要啊，拍得片就預咗。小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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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中啊，4星嚟噶，細 call 咋？嗱，我都話4星嚟噶啦，明明5星嘅又唔肯中俾我，你中嘅4星俾我把屁咩？我要4星咩？唔係，我要5星啊！噏錯咗啊，冇啊！我要5星啊！5星啊！好灰啊！我唔想再睇啊！呢個現實好殘酷啊，媽！仲咪賣明嗰隻？好，中第一隻啦！我哋目標萬聖節第10番隊，第一隻
唉，又偷雞走咗出嚟呢只，冇嚕冇嚕，條女冇嚕，龍下家盧舍卡，唉，冇得連抽，我哋走，我哋走，仲有見，梗係唔會放過去噶啦，單抽我哋都抽埋去。睇下呢隻咩銀卡，唔係單抽我都抽埋佢，銀卡，我單抽就中呢啲喎，浮足14浪，抽過啦。慳啲啦好嘛，好嚟啦，唔中啊！有一睇啊，你睇左下角呢會特別多有一粒嘢衝過嚟噶。好啦，剩翻最後2抽噶啦，3抽啦，呢個尾3唔中啊！好，睇下我哋今次係冇可能中到5星噶啦。冇啊！好多小白啊！最後一次啦，啊！抌錢落海啊，成1000蚊啊，大佬！把散隻呢次偷走咗出嚟。好啦，我哋今次係要報告下，我依家用咗港幣啦，現兜兜1000蚊係中咗啲乜鳩嘢出嚟啦！真係唔講粗口都唔得喎。係咪我唔啱時間抽啊？係啦，咁啱我拍嗱，呢家就搭正11點啦，咁就俾我睇下幾多粒石仔等緊我收，43粒啊！有3張雖然係票嚟嘅，我有4張通運票添。唉，屌你老味係啊！可想而知呢個抽蛋係幾伏，幾呃人錢嘅。雖然隻死神係好玩，真係嬲啊！大家可以睇到啊，我係連中咗2隻真尖平錢同連中咗2隻肥佬噶。咁之後我都未抽中過呢5星噶啦，係一直回穩噶啦。咁我就嗱，隻阿散井鏈係送嘅，大家阿散井鏈同埋隻菜刀一戶係送嘅。咁大家如果而家玩嘅話，都會有嘅。小白啦，我之前都升爆過嘅。呢個沙灘版都係龍下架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冇咩特別嘅。我抽翻嚟嗰隻就睇下呢隻咩嚟先。阿散井呢次點樣攻擊啊？哇！屌變態佬啊！2手大量崩大釋出，當全隊敵人中出超傷害。咩忽骨忽骨包大你作呢個名出嚟，自己都唔係幾好意思，我覺得佢好似仲有睇下賣萌嗰隻啦，賣萌嗰隻喺入邊呢？咦？嗌到擺個咩死人姿勢喺度做咩啊？嘲笑我啊吓！嘲笑我抽唔中，咁之後呢啲就廢卡啦。咁奉勸大家就呢隻嘅話就要留翻。點解呢？因為佢招副技啊，過場嗰陣時會8% 血嘅。唔係啫喱嚟噶咩？鬼嚟嘅，原來識飛起嘅佢。咁就如果你係中意教開電腦自己打嘅話呢，咁就教你哋點樣裝啊。我呢就因為原本自己自身攻擊係加普通攻啊，加16% 嘅，咁我裝埋呢啲全部合埋落去都係普通攻再加嘅，咁就正常斬一刀，即係普通嗰啲其他角色啦。升爆咗銀卡嘅話，正常都係斬200幾至290一刀啦。
或者300啦，300幾都頂盡噶啦。咁就但係呢一隻普通斬擊嘅話係最高可以打到400幾咯，慳埋屬性嘅話可以打到500幾咯。普通攻擊就咁斬，就係要夾埋呢啲技能嘅。睇下先，篤一隻落去啦。要夾埋呢啲技能嘅，咁又最好呢啲卡都升埋佢啦。咁就呢隻就唉，真係有啲冇咩心情繼續講落去啦，明唔明啊？唉，總之播佢一成雙目失明啦呢隻 game。咁就我睇下仲有冇機會再10月尾啊嘛。咁我10月尾可能破多次啦。咁就抽中就抽中，抽唔中就抽唔中，冇計。唉，真係。咁就係咁先啦，大家可以唔使支持嘅，唔使支持呢一隻死神嘅。我覺得真係無底深潭嘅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喺呢隻 game 入邊課金嘅啫，真噶，講笑噶。我曾志平子都係就咁普通咁樣單抽翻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今次表演係咁失敗咁霉運。咁可能有啲嘢一直喂睇還睇下靚仔，冇搭膊頭啊。可能有啲嘢一直跟住我啊。咁就係咁先啦。希望大家唔好接收到我嘅霉運啦。拜拜。